弟兄姊妹平安。今日咧，我哋傾一傾一個題目咧，就係聖公會嘅公禱書崇拜。聖公會嘅傳統裏邊咧，都係用公禱書 The Book of Common Prayer 嚟到去作一個崇拜嘅一個指引。但係佢唔單單係一個，雖然叫做公禱書啊，但唔係一本禱告嘅書，佢係一個更加具有神學結構嘅一個敬拜嘅指引。佢唔係為咗要提供一種好固定嘅形式俾大家去崇拜，而係幫助信徒喺呢啲指引裏邊可以真實咁樣嚟到遇見神、回應神、被神嚟到去塑造。特別喺當代嘅教會裏邊，我哋更加需要去重新嘅發現，原來敬拜嘅本身佢就係神嘅話語嘅宣講，唔係淨係講道嗰一部分先至係宣講神嘅話語。嗱，咁喺敬拜當中，公禱書所體現出嚟嘅一個基本真理就係，敬拜嘅主角唔係我哋自己，係神。神係藉着佢自己嘅話語呼召百姓嚟到去回歸，係咪歸向佢？並且咧招聚大家一齊嚟到去敬拜。佢喺敬拜當中將個恩典嚟到賜俾大家。所以咧，我哋信徒咧唔係我哋自己嚟崇拜，我哋嚟表現自己，而係我哋被呼召嚟到去敬拜佢，我哋係被呼召去回應神嘅。所以咧，成個敬拜嘅流程裏邊咧，係需要從神開始，亦都係喺神嘅祝福同埋差遣裏邊嚟到結束。嗱，呢個咧係一個由上而下嘅敬拜觀，幫助我哋去避免一啲將一個成個崇拜簡化為人嗰種情緒嘅體驗，或者係好追求個人嘅感受呢一種嘅崇拜嘅模式。如果呢個敬拜神先係主角嘅時候，其實我哋個人嘅感受並不重要，而係我哋可唔可以進入到同神嗰個關係裏邊，我係進入神所設立嗰個聖約裏邊，呢個就係敬拜俾我哋嗰個目的。而好多嘅信徒咧都好習慣嚟到去將講道咧就視為成個敬拜成個崇拜裏邊嘅最高峰啦。所以咧遲到少少唔緊要，講道前到就得啦，係嘛？後面嗰啲亦都唔緊要嘅，只要講道坐喺度就得啦。嗱，嗰段時間的確神咧係藉着講員向我哋講説話。講道係神話語嘅好重要嘅解釋同埋應用，但係喺聖公會嘅傳統敬拜當中咧，我哋會睇得更加全面一啲，因為成場嘅敬拜由頭到尾，其實佢都係宣講緊神嘅道。成個崇拜流程裏邊啊，每一個環節都係喺度講緊道。只不過佢係用唔同嘅方式嚟到去傳講福音嘅核心信息。嗱，以下就係幾個例子嚇，我哋可以嚟到去睇嘅就係我哋個崇拜嘅程序啦。譬如講一開始我哋都會有宣召係嘛，同埋認罪。呢宣召同埋認罪呢個環節裏邊啊，個禮文其實就係表達緊神係幾咁嘅聖潔，同埋人係帶着罪性嘅。而認罪之後嘅赦罪宣告就喺度宣告緊耶穌基督佢嗰個救贖嘅功效，以致我哋可以得着赦罪嘅應許。而讀經講道成個環節裏邊，你會發覺咧，我哋讀經唔係單單淨係讀講道嗰段經文嘅，因為其實讀經本身你就喺度唔需要解釋咁樣去宣講上帝嘅話語啦。而講道咧就係另加解釋，所以讀經都係好重要。而我哋講完道之後咧，每一次有呢個信經嘅宣講我哋一齊嚟到宣讀。呢個就係當我哋聽完神嘅話語之後咧，我哋去回應神嘅啟示嘅一個總結。即係所有神嘅啟示俾我哋嘅就係信仰裏邊透過呢啲信經嘅一個總結。而我哋每個禮拜嚟讀一次嘅時候，係再一次嘅去肯定我哋自己嘅信仰，
同裏邊嘅內容。而代禱喺崇拜當中咧，亦都同我哋平時嘅禱告有唔同，因為喺崇拜當中嘅代禱係一個公禱，係將神嘅心意、神想達到嘅目的帶入世界裏邊，而唔係我哋個人嘅意願。所以咧，公禱嘅時候咧，我哋係用神嘅眼光去思考神想喺呢個世界成就啲乜嘢，然後喺呢個崇拜當中去透過禱告去展示出神國嘅使命。聖禮同禮文咧，我下一步再講，佢就係以行動嚟對講述成個十字架嘅救恩。最後咧就係祝福同差遣啦，亦都係宣講神係同我哋每一個人同在，而繼而咧，當成個敬拜完結嘅時候，我哋係帶着每一個門徒都領受嘅使命去離開呢個敬拜嘅場地。因此咧，喺聖公會嘅崇拜裏邊咧，講道唔係唯一一個對人講嘢或者神同人溝通嘅一個時刻，而係成個崇拜流程裏邊咧，我哋有多重嘅嗰種嘅話語嘅行動。呢種話語嘅行動咧係一種神學嘅設計，使到成個崇拜本身就係一篇嘅講章，係一篇有節奏啦、有人嘅回應啦、有神嘅話語啦，同埋有行動嘅一篇嘅講章。而聖公會嘅敬拜裏邊咧，另一個特色咧就係有雙重嘅核心。兩個核心係咩咧？第一個就係神嘅話語作為核心。因為你會睇到成個崇拜裏邊不論你係宣講啊、讀經啊、信經啊、祈禱啊，都係圍繞住神嘅道，係透過神嘅道嚟到去宣講我哋嘅福音。第二個核心咧，就係透過聖禮啦，就特別係聖餐啦。聖餐就係一個我哋可以見到嘅方式，將福音嚟到具體化。呢個聖餐本身係一個記號，係一個恩典嘅記號。我哋重複咁樣去做同一個事情嘅時候，係透過呢個記號去記得上帝透過耶穌基督為我哋所做嘅嘢。而喺聖餐當中，我哋一齊去擘餅啦，我哋同食一個餅，同飲一個杯，我哋一齊去重溫耶穌嘅受死復活。呢個都係表達緊我哋人對上帝所做嘅嘢嗰種嘅信心嘅回應，同埋所有嘅人喺呢個團契當中透過聖餐嘅合一，因為我哋係同飲嗰個杯，同食嗰個餅，即係話我哋喺基督裏邊，我哋係一個合一嘅身體。所以公禱書崇拜裏邊嗰個聖餐禮文佢本身就係一篇好完整嘅福音講章。你留意下，你會發現成個禮文裏邊咧，已經係從創造啦，然後人嘅墮落啦，到耶穌嘅救贖啦，再到耶穌嘅再嚟每一步都喺成個聖餐嘅禮文裏邊去體現出嚟嘅。所以我哋每一次喺度專心安靜反思咁樣去領受聖餐嘅時候，其實我哋都喺度用我哋嘅行動去宣講一篇耶穌福音救贖嘅道，只不過我哋係從恩典嘅記號，從行動嚟到表達呢一篇上帝嘅道。而公禱書另一個特別嘅設計咧，就係有好多會眾嘅回應喺裏邊。可能你會發現當帶領者講完咧，會眾都會有好多嘅阿門啦。有好多嘅我哋同心嘅祈禱，或者係互相嘅祝福主與你同在，也與你同在。特別咧，裏邊仲有好多咧係我哋一齊讀嘅禮文，譬如信經認罪文或者係呢個禱告呢啲咧唔係一個宗教嘅重複，而係希望能夠讓每一個會眾都參與到成個敬拜當中，一齊嚟建造呢個敬拜嘅屬靈工程，
你嚟到呢度，你唔係一個旁觀者，你係參與喺當中去建造呢一個敬拜，你係其中嘅一部分。每個人都有回應，去表達我哋嘅信心。每一次嘅禱告或者係禮文，都希望能夠喺屬靈上面，我哋同心一意嘅同神嚟到去相遇。所以呢個崇拜係群體性，係每個人都參與喺當中嘅崇拜。所以我哋嚟總結一下，喺當代好多嘅敬拜裏邊咧，都強調自由或者係個人嘅風格，有個人嘅特色呢種嘅趨勢裏邊咧，聖公會嘅公討書崇拜咧，提醒我哋一個特別之處，就係其實真正嘅自由唔係好隨意嘅咁樣，我哋點樣做都可以敬拜，而係喺聖經嘅光照裏邊，喺神嘅真理之下，我哋好有秩序嘅嚟到去回應上帝俾我哋嘅恩典。所以咧，聖公會嘅公討書啊，佢嘅敬拜模式唔係即係一個好古老、好過時嘅崇拜，佢裏邊係好具有深層嘅神學張力，同埋一個靈性嘅深度，係帶俾敬拜者嗰種嘅生命。佢幫助我哋咧，透過個敬拜嘅裏邊嘅禮儀嚟到去整合我哋自己嘅信仰，嚟到去將我哋嘅生命喺崇拜當中與聖經嘅話語連結喺一齊，係咪？好多嘅禮文，我哋都同神嘅話語連結喺一齊，以至到咧成個崇拜就係一個人嘅生命嘅回應，係全人嘅生命去回應上帝對我哋嘅呼召。而另外我哋仲可以睇到一個特色，就係全世界嘅聖公會咧，都係以公討書作為藍本嚟到去進行崇拜。雖然咧每個地區每個國家咧，佢哋都有自己特色嘅公討書嚇，因為佢哋嘅文化語言啦有唔同，但係咧公討書裏邊所體現出嚟嗰種嘅結構啦、神學重點啦，同埋屬靈嘅節奏，即係頭先我哋所講過一啲嘅嘢咧，係一致嘅，即係大家都係希望帶出嗰啲嘅原則出嚟。嗱，所以咧呢一樣嘢啊，全世界都用緊公討書嚟到去崇拜聖公會咧，俾到我哋兩個嘅祝福。嗱，第一個祝福就係我哋崇拜嘅時候，我哋唔會覺得我哋係一個孤立嘅地方教會。點解？因為喺每個星期日，當我哋用公討書嚟崇拜嘅時候，我哋係同全世界幾千萬嘅聖公會嘅呢個信徒咧一齊用同一個模式，只不過喺唔同嘅地點嚟到去敬拜，係可以去體現咗喺彼此喺一個聖靈、一個信仰、一個洗禮當中嗰個合一。而第二點就係呢種嘅敬拜咧，帶俾我好大嘅歸屬感啊！即係有時我哋可能因為工作啊，或者係要學業啊，我哋要轉去另一個地區居住，要換一間教會嘅時候，當我哋繼續去到聖公會嘅時候咧，你唔會覺得陌生嘅。特別係有時我去旅行嘅時候，我都會揾翻聖公會嘅教會嚟崇拜嘅時候咧，你會發現有時可能語言唔同啦，但係成個禮儀嘅流程啊、會眾嘅回應啊、禱文嘅邏輯啊，即使我哋喺唔同嘅地方，我哋都會好似好熟悉咁樣翻到自己嗰個屬靈嘅家嗰種嘅感受。呢個就係聖公會嗰個崇拜神學裏邊嗰種嘅美麗之處，喺多樣性裏邊又有合一。佢喺傳統當中咧，你又可以去更新佢。所以喺公討書佢當中就係可以去體現到成個普世教會嗰個合一嘅見證。但願我哋每一場嘅崇拜真係都可以忠於神嘅話語，而我哋每一個人都可以喺呢個崇拜裏邊去回應神嘅恩典並且被上帝嚟到去使用我哋呢種用生命嘅敬拜。所以我哋去到教會去崇拜嘅時候，我哋唔係淨係去聽一篇嘅講道，
唔好淨係將我哋嘅思想意念放喺嗰篇道講得好唔好啊？我有冇得着啊？而係放喺成個敬拜嘅流程裏邊，因為成個敬拜嘅過程，佢就係一篇嘅講章，從頭到尾都係喺度宣講緊神嘅救贖。而呢篇講章裏邊，每一個人都有參與，我哋有回應，我哋有禱告，而我哋係成個敬拜當中組成嘅一部分。所以公禱書幫我哋去反思，我哋嘅敬拜究竟係乜嘢嘅敬拜？我哋嘅焦點究竟應該放喺邊度？我哋係成個敬拜當中嘅一部分，所以我哋嘅參與去回應。而成場嘅敬拜本身就係一篇嘅講章，而我哋嘅生命就活喺呢一個崇拜嘅講章當中去體現出嚟。好，咁最後咧，有兩個問題可以俾大家嚟到討論一下嘅。第一個問題咧就係唔知你有冇留意到啊？最後我所講嘅其實成本公禱書嘅崇拜咧，就係一篇嘅講章嚟嘅。你有冇注意到呢一點咧？你點樣去參與喺呢篇講章裏邊咧？你唔係被動咁聽嘅喎，你原來可以參與。而成個我哋所謂嘅大嘅講章裏邊咧，有邊一部分咧，每次你都覺得係好感受到神係同你喺度講緊嘢嘅？佢可以係講章嗰部分，即係講完喺度講道，但係亦都可以係其他部分嘅。對我嚟講，可能係認罪嘅禱文，係每一次上帝都同我講緊嘢。你咧？第二個討論問題係有啲人認為咧，好多嘅禮文咧，每個禮拜都一樣，好似係重複嗰種嘅禱告，咁會變成形式化。咁嘅睇法，你點睇咧？你有冇喺使用公禱書嘅崇拜，即係話我哋成日都重複嘅禮儀啊，包括嗰啲禮文啦，包括聖餐啦，喺嗰啲嘅時候，你有冇經歷過神嗰種嘅臨在？可以同大家一齊嚟分享一下。好，今日咧我哋就講到呢度啦，拜拜。